同大家分享可能一個同爸爸嘅關係啦，都好驚險刺激啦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我同爸爸好得意嘅，其實爸爸好錫我嘅，因為我係大女，其實我好被期待咁樣去出世嘅。咁但係爸爸唔係一個好叻去溝通嘅一個人啦。咁所以係啦，我會形容佢唔識溝通，但係佢好盲目咁樣去錫我嘅。就算我試過做錯決定，佢都會掹撐嘅。跟住我媽係覺得，哇！你搞錯，你咁教女嘅咩咁樣？即係佢會覺得你咁樣教女唔得啦，你咁樣，你個女做錯，你唔去糾正佢咁樣，你仲盲撐話俾佢知。我覺得你咁做係有原因嘅咁樣。佢覺得係我媽覺得好唔合理嘅咁樣，所以我覺得有少少被寵壞嘅。我老公都係咁講啊，話我係一個被寵壞底下嘅溺愛狀態下長大嘅一個小朋友嚟嘅。咁所以我個性格都好似爸爸，我係好爆嘅。咁我係冇屋企嘅一般傳統嘅嗰啲枷鎖啦。咁所以我係會同爸爸好平起平坐，直接對話嘅。我係唔滿意，我會直接表達。我有諗法，我係可以同佢直接溝通嘅。咁但係因為佢溝通唔好，溝通弱啊，但我表達能力好，所以好多時咧係好溫和嘅溝通嚟嘅啫。我嘅成長環境裏邊咧，我係其實一個好需要溝通嘅人嘅時候，我覺得同爸爸傾偈係好棘嘅，棘到係我又唔想同佢講嘢啦，佢又覺得我成日喺度火山爆發咁啦，咁樣嘅。咁所以其實係我會形容爸爸其實佢好想陪我，但係佢唔識陪啊。咁所以以至到其實我去踏入咗青春期嘅時候咧，同佢摩擦簡直係加倍咁升溫啊！我幾乎係佢再加上佢嗰陣時，其實以前我再細嗰啲嘅時候咧，佢其實喺內地嗰度深圳嗰邊度工作啦，可能1至5工作，星期5夜晚，跟住星期6、星期日佢喺屋企嘅。咁但係我可能就係一個星期不到一半嘅時間，我對住爸爸咁樣樣。咁跟住如是者，我就成個童年幾乎都係咁樣過。咁就係去到中學嘅時候，呢個咁樣嘅溝通唔 OK 嘅情況就升溫到去一個位咧，係我好唔中意爸爸，我好唔中意到係我成日覺得日日就係同佢嘈，除咗之外咧係冇嘢好傾噶啦，冇嘢好講噶啦，我淨係當佢係供應我finance 嘅一個人。咁跟住其實我唔愛佢嘅，我覺得自己咁樣樣，我好嬲佢嘅好多嘢都咁樣樣，咁好偏激嘅已經去到一個位。咁係去到仲要咁啱嗰陣時係爸爸有機會 support 咗我去外國讀書啦。咁去完外國讀書嘅時候，我都係覺得仲好啦。同阿爸兩地咁遠，條友管唔到我啦咁樣樣，咁我就個狀態係淨係受阿媽監管嘅啫。跟住我係長期都唔理老豆，好衰嘅。跟住去呢個好衰女嘅狀態咧，去到一個日就係，就算 even 信咗主之後，其實呢個狀態都冇好過嘅。係去到有一個位神真係逼我啦。有一年唔記得咗點解咩情況下安排咧，就係我記得好似因為寵物嘅原因嘅，如果冇記錯。總之我一定要有人喺澳洲度守住。跟住我就焗住咗一個人翻咗嚟香港啦。咁當屋企阿媽阿爸 make 咗呢個 decision 嘅時候，一定係拼命咁反抗啦，但係冇人理我。跟住最後好嬲嘅，跟住我就喺度祈禱話，喺度鬧，喺度對住神。我印象中我都知咗呢個 decision， 差唔多鬧咗成個月都嚟㗎啦。咁去到臨出發翻嚟香港之前一個星期咧，我嗰下都有啲崩潰嘅即係情緒上覺得點算啊！我真係要翻嚟啦，買咗機票啦咁樣。咁祈禱係一個好係啦，係呢個咁嘅狀態啦。咁跟住我記得神係冇回應㗎，直到翻咗嚟香港，我好記得我喺程機裏邊啦，我都係不停咁祈禱啊，大鑊啦！喂，坐緊啊，點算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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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。腦裏邊咧都仲係 brainstorm 緊好多唔同嘅方法去避咗唔黐住唔面對老豆嘅，即係去呢個屋企人啊，去嗰個親戚度啊，住幾日係啦。咁我好似做下太空人，周圍跳下，咁啊2個3個星期好快過嘅啫嘛，大班肯收留我，跟住諗住唔覺咁樣，本身係真係諗住咁面對嘅，點知翻嚟香港望咗就覺得總係個心裏邊凝住會嘈交噶啦，就係。好多無聊嘢都可以嘈嘅，即係杯可能去個廁所，去點啊？總之就係有嘢，可能大家就係睇唔習慣對方嘅生活啦，已經因為太耐分開咗。咁但係又得意，即係我就真係翻嚟之前，其實我嗰個星期裏邊，其實我一路咁樣唔係好想同神對話，因為我嬲就改變唔到。但係我其實去到嗰個 moment，我都有少少覺得聖經裏邊所教我嘅家庭又好似唔係咁喎咁樣。咁所以我當時又做咗決定就係。
咁我面對下老豆咯，睇下點咯，唔對路就去揾姑姐啦，咁樣。姑姐不嬲同我最大嘅後盾啊，又知屋企又知我同老豆咩料㗎啦，咁樣咁咪諗住由元朗搭到去東區咁樣，喂揾姑姐啦，諗住夜掹掹我都要走嘅咁樣。咁但係又好得意，神就會祝福喺嗰個星期裏邊，其實都老豆要翻工啦，我又會出去玩啦。咁其實你話係咪好多時間去係啦共處一室咧，都有一定嘅時間，但係冇想象中多嘅。咁但係又真係有一齊嘅時候，嗰幾晚我又乖乖地食飯嘅，因為我媽已經 warn 定我，唔該你要喺屋企要蒲頭啦，你要乖乖地要食飯啦，要陪老豆食飯，係啦，要陪老豆食飯咁樣。咁跟住我嗰下都已經吟喺心裏邊，覺得咁啊照食啦，咁老豆俾錢啫，咁咪食咯咁樣，咁我諗住食啊。咁但係又真係如是者過去咗1個星期，我日日都喺度數住1日、2日、3日喺度同我老豆走。咁我心裏面喺度數咩咧？我係冇嘈交，我1個星期咁大個女以嚟，我哋破晒紀錄，我到而家都破唔翻㗎呢個紀錄。嗰個紀錄就係1個星期係完全冇鬧交嘅。